傅你好啊。你好啊，Rainbow。咁今年係2024年啦，係屬於龍年嘅。咁屬虎嘅朋友，今年嘅健康係如何呢？12生肖裏邊個驛馬動星最強就係老虎喺今年嚟講，所以老虎咧成日都要走動，分分鐘揸烏把或者揸貨車嗰就屬老虎嘅。嗱，因為佢動得緊要咧，都要小心啲，小心攰啦，出啲小毛病、小意外啊！但係因為佢同龍本身咧，而表面上龍虎相鬥有對沖啦，但係有一個生肖可以幫佢哋解咗呢個沖就係兔仔，所以虎嘅人最好揾個兔仔幫幫，咁樣整體嚟講咧都唔會有大礙，就小心碰撞得啦。明白。咁佢哋嘅事業方面又如何呢？嗱，佢有兩個特性嘅老虎嘅人，第一個特性咧就係有個醫星助局，同醫有緣。第二個特性咧就分析能力好強，所以屬老虎嘅朋友，譬如佢係做外科醫生啊，或者做醫生醫療有關行業啊，或者做 IT 電腦啊，做分析性行業啊，做會計啊，咁樣呢個老虎今年喺事業方面就會好成功啦。咁你哋嘅財源方面又如何呢？財源其實都係比較穩定嘅，冇乜衝，所以亦都唔會話無端端唔見錢，只要唔貪心咧，好平穩㗎。咁你哋嘅婚姻或者感情又如何呢？嗱，屬虎嘅朋友始終犯咗陰差陽錯㗎，所以咧就容易誤會，喺感情方面容易出問題，所以碰到情侶又好，夫妻都好啦，多啲聽聽，少啲講講，唔好喐啲拗撬，咁啊穩陣好多。好啊，唔該晒啊，吳師傅，恭喜發財。身體健康。